今日我哋計劃咗嘅行程係去浸日歸溫泉，即係去到溫泉旅館齋浸唔住。咁喺出發之前，不如帶大家睇下我哋住呢一間酒店嘅免費早餐有啲咩嘢食。雖然呢度嘅早餐唔算豐富，但係以雙人房16,400yen嚟到計，我又覺得好滿意喎。食飽早餐就係時候馬上出發啦。食早餐之前，天氣都只係陰天，但係到咗火車站之後就開始落大雪啦。唔使擔心，火車上面有暖氣，而我哋亦都有足夠嘅保暖衣物，絕對係大丈夫。呢一日嘅目的地係作並溫泉，雖然佢係屬於隔籬嘅宮城縣，但係由山形市出發搭火車都只係41分鐘左右啫，一啲都唔遠㗎。大雪到呢，有人啊？冇人啊！咩先講喺入邊喎？應該按內鎖應該係。應該去嗰個蒸餾館，呢度有免費車搭。係而家係冇人啦。所以應該哦，晏啲先翻嚟啊！冇閘啦，因為有人冇啦。唔知點解過咗成個鐘頭啦，都等唔到按來所嘅職員出現，接駁巴士都見唔到，而且風雪都太大啦，我哋唔敢行上去山上面嘅溫泉旅館，所以最後只好放棄呢一個行程，翻返去山形市啦。翻到去山形車站，馬上就揾咗一間食米紮牛嘅專門店，實行用山形嘅和牛嚟到氹翻自己。同自己個人叉返電之後，就馬上上網揾下新行程啦。結果揾到嘅就係搭20分鐘巴士去事頭婆中意嘅二手衫專門店。落咗車，事頭婆一支箭飆緊去 Saturn Fit， 呢度去咗仙台應該唔使去啦。梗唔係啦，不過啲嘢平啊嘛。揾份嘅。
見到嘅手法層出不窮，招呼咗你我就應該其實好遠啊，個京安電台喺後邊。黑色底黃色字嗰個。係啊，嗰度仲有啲嘢食，夜啲可以喺嗰邊食嘢。好多嘢食啊！嗰度有壽司郎。壽司郎就唔有啲遠咯。留翻香港食冇咩？我呢度係 Second Street 嘅家具鋪，全部都係20嘢。咩嚟㗎？有冇人知啊？好舊嘅電話都有啊！黑膠唱片機，冇錯，黑膠唱片機。呢啲會唔會有人買呢？呢啲香港唔啱用啊，115屋啦。呢個尋寶啦喺度，攞到個好吉他，聲唔錯。5分鐘到啦，5分鐘到啦。揸車當然方便啦，落船唔敢揸嘛。喺京安殿堂同埋壽司郎入面，我哋冇拍到一啲好特別嘅影片，所以就直接跳過啦。反而喺路邊車站等回程巴士嘅時候，我哋見識到山形大風雪嘅威力，不如同大家分享一下。我哋又返到山形站啦，可能真係天氣太凍，好快又覺得肚餓，咁就隨便喺酒店附近揾啲嘢食啦。結果俾我哋揾到呢一間賣章魚小丸子嘅食店。仲可以玩大細，不過得2粒食唔掂。一人1粒啩？知啊，我哋玩3粒㗎嘛。夠大係嘛？大細啩。跟住我咧。咁贏嗰陣輸咗入啫。你又企好。杯。好，繼續旅程順利。唉，可惜天氣不似預期，今日啲雪仲落得大過尋日。今日-7度啊，朝早。今日山形呢邊好大雪，原本個計劃呢，就係上藏王溫泉嗰度浸溫泉同埋睇樹冰。不過呢，因為呢邊係日本嘅10年一度大雪，嚟到巴士中心呢，就係話俾我哋知纜車今日停駛啦，咁只能夠呢，買巴士飛上去。咁之前講嗰啲5000yen嘅呢，就今次係冇咗啦。唔緊要，我哋重要就係嗰個溫泉啫，雪怪就睇唔到，下次先再嚟啦。今日新幹線停咗，山形上唔到嚟，因為好大雪。呢度係山形火車站出邊嘅巴士總站，我哋準備搭車上藏王溫泉1號巴士站呢度。10點20分就上車。1個鐘頭一班，都有啲人啦，1、2、3、4，應該同我哋一樣，呢4個係上藏王溫泉噶啦。陣嘢都已經搞成咁啦，啲雪好粉啊，好似爽身粉咁粉啊。呢個就市內巴士，可以匿埋一陣先嘅。呢度仲有啲人望住個巴士站等車。Thank you， 早安先，係。Thank you。入啲啊！
落車啦，落車啦，到咗啦。好，到咗藏王溫泉巴士總站。我哋嘅溫泉就喺巴士總站對面，五金之湯。後邊就係我哋住嘅酒店，市區就應該-7度，呢度應該低過-7度啦。我哋出去揾晏晝食啦。呢個就溫泉街啦。知唔知點解要動起嗰兩支雨刮？我唔知，知嘅請話俾我知。哇！呢個係啲溫泉水流落去下邊嗰條河啦。呢度呢家聞到啲硫磺味咯。佢架車嘅聲係因為佢嘅前胎加咗鐵鏈，後邊有車。呢啲係溫泉旅館嗰啲啦，過嚟接人啊！我哋又揀最近車站就唔使接啦。呢度有啲限定嘅嘢。一定有㗎，呢個大嘅溫泉滑雪嘅區。訂緊一先啊！可以而家入㗎，冇問題。好，小流婆入去睇嘢。係，咁我睇咗先啦。好啦，我哋嚟行呢個手信鋪。一入嚟有山形名物牛脷，要2床，我薄切喎，整翻熱就食得啦。當然會有呢度嘅啤酒啦。通常日本呢啲地域啲嘅地區咧，都有當地嘅啤酒。跟住仲有呢啲果子啦，日本嘅甜食啦，果汁，仲有啲乜嘢？雪結晶嘅麵 pasta， 咦咁樣整出嚟會幾靚喎！其實山形喺日本最出名係呢一隻伊藤咁嘅車厘子，跟住有啲袋啦，木戒指公仔啦，靚喎！木玩具啦，我細個好想有一支類似嘅橡筋槍，仲有呢啲劍球啦，我唔識玩啊！呢個車厘子咖喱700yen，你會唔會有興趣？咖喱係啦，可以買衫。假設帶唔夠衫，其實呢度係有得補給嘅。有襪都得啦，唔夠衫唔夠襪都可以補給，唔使擔心。不過如果你真係帶漏咗啲 cream 咧，髮膠都有嘅。哇，好方便喎！藥啦，突然之間唔舒服。想買咪買咯，你咪係晴天公仔咯。你幫我頂咗好多嘢㗎啦，今次都係㗎，譬如呢個大雪喺我哋上嚟或者走嗰陣時，我哋冇車嚟或者冇車走㗎啦。係啊。買一樽米，好地道啊！喜歡嘅可以支持喺呢度，536 yen，可以托米返香港。好，行住咁多先，我哋出去繼續揾食。呢一集講住咁多先啦。如果唔係，呢條片會好長㗎。點解？因為陣間嗰餐好正咯，有排講啊！而且藏王呢度啲雪真係好靚，絕對要推薦俾大家細心欣賞。所以喺度約定你下一集見啦〜